Hello，Morris 啊，都想逼自己拍翻多少少片咁樣咧，所以呢排你會見到我可能出片會出翻多少少，每幾個月出一條片啊咁樣。好啦，今日想拍條片係想講啲乜嘢咧？咁就想講下平時好多人都會收到我嘅 cold mail，可能係講點樣去有啲咩 software 啊，有啲乜嘢SEO 嘅 service 可以俾到你公司啊咁樣。咁好多朋友都好好奇，喂，你點揾到我哋個 email address 㗎？點樣可以聯絡到我哋㗎？咁今日就想去介紹一隻 software 叫做 MyLeadForce， 係一個好強大嘅 database。點解我能夠揾到你哋 send 到 email 俾你哋 ？OK， 記住留意下呢條片我講嘅嘢啦。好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唔該記得撳鐘仔 like、subscribe、share 出去。OK，thank you。好啦，另外 AnyChat.1 嗰度，我哋仍然都等緊有冇需要用到呢個Helpdesk System 嘅朋友。如果有興趣嘅，記得就 PM 我啦。咁就都係嗰句啦，我哋會提供一個比官網更加優惠嘅價錢俾大家，咁絕對係益大家嘅。OK， 記得聯絡我。好啦，咁就睇下MyLeadForce 嘅嗰個 sales page 啦。咁呢個就係 MyLeadForce.com， 呢個就係佢嗰個產品主頁。基本上佢就係話俾你聽，佢能夠提供到40個 filter 去揾到你想要揾嘅 client 啦。咁佢嘅所謂 client 就係所有喺呢個網上邊所有嘅commercial store， 即係我哋叫網店嘅嘢。總之你有開個網店嘅，咁佢應該係有爬蟲，就一路 keep 住係喺全球個網站裏邊去揾。因為我見到佢 keep 住每個月都有 update 嘅，佢嗰個 list 嘅嗰個 database 一路係咁 update 緊。咁係一個唔錯嘅一個揾到個客戶嘅 email 嘅一個方法啦。係啊，咁呢度會睇到啦，咁就會佢係可以用唔同嘅industrial 即係行業啦、地理嘅方法啦，去揾得到你要嘅客戶嘅資料。咁呢啲就佢自己嗰啲 review 嘅資料啦。咁最主要睇下佢而家個價錢先，因為我嗰陣時個價錢都唔同咗啦。好啦 ，start 價個每月19蚊啦，Pro 嘅就每月69啦。好啦，咁就有唔同嘅 limit 啦。咁樣如果 start 價嘅每一個月就 search 1000個 data 啦，Pro 就5000個 data 啦。download 嘅話就 start 價嘅就2萬個 list。Pro 嘅10萬 list， 你見到個數量都好大，基本上佢都對佢嗰個 database 嗰個內容係好有信心㗎啦咁樣。咁另外佢有個 enrichment 嘅，咁就每個月100嘅 start 啦，500嘅 Pro 啦咁樣。究竟係玩啲咩？可以入去睇一睇。睇埋 Ear Plan 先 ，Ear Plan 係199，Ear Plan 199 Pro 係599呢個。去睇係嗱，呢一個咧就係MyLeadForce 裏邊用緊嗰個情況啦。首先你會最主要係睇緊佢成日 sell 個40個 filter 個問題啦。咁樣第一個你可以 feel 到嘅係佢用咩平台啦 ，WooCommercial、Shopify 啊、Wise 呢個香港比較少用嘅 Squarespace， 我見啲英國人會用嘅。咁呢個其他嗰啲就都 OpenCart 都有多人用嘅。咁其他嗰啲就真係少啲人用啦。咁樣即係個 filter 可以 feel 到唔同嘅做網店嘅嗰個平台。好啦，另外嘅可以係朋友類別啦，咁就係可能係 home and garden 啦、food and drink、beauty fitness 啊咁樣。係咪關於 social 關於呢個社交 ？OK，healthy 健康 sport 咁樣唔同嘅category 啦咁樣。好啦，咁另外嘅就可以 base on 嗰間公司嘅 country 啦。雖然我覺得麻麻地唔係咁準確，有時我都會揾到啲台灣嗰啲。之外嘅咁就 state country 之後，佢可以再細分落 state 好冇執咗。好啦，咁除此之外 state city 啦，咁樣 language 啦，用咩語言係佢個 website 嘅語言啦，用咗啲咩 technology？ 比較得意嘅有冇用 Cloudflare 啦，有冇用Google Tag Manager 啦，有冇用 Cloudflare 嘅 CDN 啦，
Google 嘅 AdSense 啦咁樣，咁有唔同嘅 technology 喺入邊你可以揾到嘅，咁視乎你會唔會有一啲係網上嘅service 係幫佢解決相關嘅 technology 問題啦，咁樣呢個係可以 search 到你想要揾嘅人啦。咁另外 Plan 嘅可以揾到係有冇人係用緊 Shopify Plus 啦，或者 Square One Online Premium 呢個我就唔識啦。好，除此之外咧，可以用 domain 嚟揾啦，可以用 description 啦。其實我唔知佢喺邊度揾到個 description 出嚟喎，可能係網站嘅 meta description。另外 keyword 係啦，佢有啲 keyword 咁樣啦，咁你可以 filter 走咗去嘅冇 email 嘅我唔要，有淨係要揾啲有 email address 嘅留咗落嚟嘅，咁亦都可以。好啦，除此之外，咁有個 advanced filter 嘅 advanced filter 可以睇下佢有冇裝啲唔同嘅 apps 落去啦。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 apps 嘅，多到我都唔好識係啲咩嚟嘅。總之就係一大堆，你見到一列嘅 apps 喺度啦，就可以我嚟做一個 filter 嘅工具啦。咁另外嘅 shipping partner 佢用咩嚟 ship 啦 ？ship 貨嘅時候用咩嚟 ship？ 主題呢個我就試過，呢個答你唔到。好啦，約莫係每個月嘅 sales， 每個月佢係賣到幾多嘢 ，page view 幾多 ，monthly 嗰個visits 有幾多？我唔知點解佢會知道呢個係因為係嗰陣時有聽過佢係用 AI 去做到一啲咁嘅分析嘅，咁唔 sure 佢點樣揾到呢啲咁嘅資料。咁另外啦，就喺 social level 嘅層面裏邊有冇 Facebook 啦，如果係冇填到嘅話，揾唔到嘅話就 exclude 咗個 result 啦，你可以咁樣做啦。如果你覺得 Facebook fan page 係重要嘅話，咁有 Instagram 啦、Twitter 啦、YouTube 啦、LinkedIn 啦、Pinterest 啦、TikTok 啦，咁呢幾樣嘢係 social level 可以做一個 filter 嘅嗰個功能。好啦，望翻呢邊啦。好，呢個就 default， 佢而家講緊佢有個18,949嘅筆資料喺佢呢個 database 度，我肯定佢係一路仲 update 緊嘅。咁呢個係因為我呢個真係我係基本上每隔日就要用嘅嘢嚟㗎啦，呢個 software 真係介紹俾大家。好啦，咁你會睇到佢而家 default 嘅 show 出嚟嘅，咁會有啲咩資料喺度咧？咁就佢嘅網址啦，一定最基本㗎，因為佢係主要係針對全球網店去做嘅。咁有個網址，有個 enrich 啦，咁就enrich 係可以揾到佢喺呢間公司裏邊做嘅員工嘅 personal 個 email 或者 personal 嘅資料嘅，即係可以俾你睇啲嘢。呢個咧就係公司名啦，咁佢公司嘅 description 啦，有冇 category 啦，分唔分到類咯，係啦，咁留低咗嘅聯絡 email 啦、電話號碼啦、邊個 city、邊個 state 啦、邊個 country 啦，咁頭先有得 filter 嘅嘢都喺晒度噶啦。咁約莫個 monthly sales 個月可以做幾多生意啦，咁就每個月賣幾多個 product 啦，用乜嘢 platform 去行噶啦，咁係用咩主題，用乜嘢有冇特別嘅 plan 喺度去 detect 得到出嚟嘅嘢，睇下先啦。係啦，用咗咩 technology， 裝咗啲咩 app， 咁頭先講過嘅嗰啲月收入幾多 visit 幾多 page view 啊，嗰啲列晒出嚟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database 啦。好啦 enrich 咧，咁我就唔而家做一次啦，因為 enrich 咧，我本身比較少用 enrich 呢個功能嘅。咁但係之前試過啦，咁約莫一個 enrich 都要成分鐘，咁但係開出嚟咩？就可以睇到呢度啦，有個 button 啦，支持 enrich 嘅。咁一個係 CCN Sports 啦，一個係曾經我哋嘅客戶啦，咁樣嗰陣時去都有去研究過佢嘅資料。咁 enrich 嘅時候咧，就會完成咗之後咧，佢就會有話俾我聽有4筆資料啦，咁樣 ccnsports.com， 咁分別就有呢4個人啦，分別佢個 job title 啦，咁佢哋負責嘅 LinkedIn 嘅portfolio 啦，咁其實我會覺得佢應該係靠 LinkedIn 嗰邊揾到呢間公司裏邊嘅員工資料啦，咁有呢個email 啦，咁呢啲公開資料嚟嘅，所以都唔怕㗎啦，已經係。enrich 就係做到呢個咁嘅功效啦，經過佢個網頁個 URL link 去 LinkedIn 嗰度揾到呢間公司裏邊嘅員工嘅資料，咁你就可以再 email 佢哋去 sell 佢哋 post 佢哋啦，咁嘅情況。好啦，你問我平時係點樣用呢個 app 咧，我就用得再簡單啲，唔諗得咁複雜嘅。等下先，翻開頭先。好啦，如果你唔問我係點樣去用呢個 software 嘅咧？咁我基本上好簡單一樣嘢 ，search country Hong Kong
OK，and then search Hong Kong base 嘅公司，你睇到我列晒出嚟嘅啦，已經成紮唔同嘅喺香港嘅公司 ，and then 我就會直接將佢哋download 啦。OK， 我多數一次過就會 download 20頁嘅資料落嚟，再掟佢去呢個 email 嘅去 check 一次佢嗰個係咪 valid 嘅 email address， 就用 Comail system 去 send 出去啦。OK， 咁呢個就我用呢一隻 software 嘅方法。咁呢條片講到呢一度先，點樣去做去 check 個 email 嘅話，下一條片再講。OK，拜拜。